中山啊咁類似呢啲啦，尤其係2、3線城市啊嗰種嘅，而家整到咁靚，生個小朋友咁你要考慮養佢㗎啦，好似呢一個咁咧，3000到3500，快啊！第一個送上嚟嘅燒鵝，脆皮嘅，都係呢一種做法嘅。咁啊，燒鵝送上嚟好正常嘅。大家好，中山八路。咁之前有一位觀眾問我，好資深嘅觀眾睇咗我影片好耐啊，我都見佢真人嘅，因為佢未出國之前咧就住喺我屋企附近嘅啫嚇。咁咧佢就問啊，究竟中山八嗰個客運站，以前仲叫客運站啊，而家整好未咧？今日帶大家睇下，係斜對面呢度啦。而家好似已經又高咗咯喎，啊封咗頂咯喎。不過佢整咗好多年㗎啦，堪比呢個流化湖公園啊，而家就已經變成咁。我仲記得，個女啱啱出世無耐嘅時候咧，咁要翻去外母嗰度㗎。咁咧嗰陣仲未整好地鐵嘅時候咧，就仲用得呢度嘅。啊！呢度仲係一個客運站嚟嘅，有巴士嘅。咁喺呢度坐翻去外母度同外母食飯咁樣嘅，因為要喺外邊聚餐啊嘛。咁啊，而家揸車。咁但係咧，當時就已經拆咗啦，一路到依家嗱，而家就係咁樣樣啦，哇！好似一個大型體育館咁喎。與此同時咧，其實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童裝批發啊。咁所以點解會咁好生意？咁旺場咧，咁多人嚟呢度咧係有原因嘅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喺度買啲衫，採購咗啊，咁啊攞翻去佢老家啦，譬如話開平啊，中山啊咁類似呢啲啦，尤其係2、3線城市啊嗰種嘅。而家整到咁靚啊！因為我哋都試過喺度採購童裝去賣啊！嗱，呢度就係童裝批發市場咯喎，好似生意好翻啲咯喎。嗱，有人喺度咁樣買咗之後，即刻去運去物流咯，寄出去咯。一袋打包好咁，因為而家咧就夏天尾啦，即係再遲啲咧就會凍噶啦嘛，咁啊，所以冬裝咧就開始有生意啊！有客源㗎啦，前邊嘅警察先生仲喺度例行公事查身份證啊！咁如果各位觀眾咧翻到嚟咧，冇問題㗎，係啊，大家該正常程序攞出你嘅旅遊證件就得㗎啦。約咗老婆嚟呢度食晚飯咁啊，同埋講埋呢個先。如果要去開平嘅話咧，其實喺呢度就可以坐到車去嘅。幾簡單嘅，因為嗱好老實講啊，佢一定唔夠咩坐高鐵嗰啲快，但係咧佢喺市中心直接去嘅咯喎，中間會停一個站就幸福市場招呼站，咁啊呢度咧就廣佛車站，直接就翻到去開平汽車總站啊。其實即係話咁我坐大巴舒服梗係唔夠啊，但係咧效率幾高㗎嚇。咁啊嗱呢度面前咧就係我哋先頭所講童裝批發市場啦，生意都幾好嘅，整好晒啦嚇，幾時整好啊？有排嘅，都可能都要1-2年嘅，1年咧帶大家睇下啲童裝價格啊！呢啲係斷碼㗎嚇，10蚊一件，但係咧就要一揀5件啦。大家會睇見咧，佢啲款咧係不一樣的，上邊亦都會寫住清貨，同埋唔會退唔會換。咁啊，如果真係翻到嚟買咧，其實首先大家要知道件事情咧，其實啲質量係唔差㗎嚇。喺廣州啊，喺大灣區裏邊咧，服裝嘅質量係並不太差㗎。咁啊有平亦都有貴，有啲咧平起身咧，佢真係會試住做俾你嘅。而點解會咁多人嚟呢度採購啊？買完一袋一袋攞翻去就係有原因嘅。點解會蝕咧？正所謂叫賺頭蝕尾啊！佢已經賣到斷咗碼啦。咁佢前邊嗰啲係賺2倍3倍咁樣嚟賺㗎。
殺完之後最尾你擺喺度做乜嘢啫？係咪先？冇人買㗎嘛，賣埋佢清庫存，收翻30蚊件都好啊。如果淨係講成本咧，呢啲絕對唔得啊，30蚊一件。咁但係就可能會係樣板喎，幾可愛。哎呦，你睇下呢啲小朋友着住過年咁啊，好睇啦。好似呢啲咁又有連成人裝都有㗎喎。而家呢條街又旺翻好多喎。比之前感覺上可能疫情嗰陣就旺翻啲嘅係。同埋咧多咗見啲小朋友喺條街度行嚟行去嘅，確實夠多啊嗱，50蚊有2件。因為小朋友咧着衫咧，有啲咧就要攞嚟見人嘅，有啲係粗着嘅，咁你要識揀先得㗎。有啲粗着嘅咧就唔使揀咁靚嘅，係咪？質量問題啊，着到個人啊個身痕啊，咁梗係唔得啦。放心，冇問題嘅。你記唔記得以前？係啊，以前嗱，我細個嗰陣咧就係咩咧？因為我係最大嗰個，但係其實上邊仲有個表哥表姐，咁但係咧，因為年紀爭好遠啊，表哥同我東華佢喺香港嘅，咁細個咧就攞堂細佬嗰啲衫，堂細佬喺香港嘅。以前在香港。係啊，好威啊！堂細佬咧就大我2年幾，不過佢又生得大隻啲，我細個好瘦嘅。攞翻嚟嗰啲係啦，就着到佢嗰啲衫。嗰啲衫仲要一代傳一代。唔係印住個名㗎。我哋冇㗎啦。你哋冇啊？冇㗎啦，因為香港唔印名嘅。印名啊！咁然之後咧就要我着完再俾個表弟着，表弟着完再到我堂細佬着，甚至乎堂細佬着完可能後邊仲會即係質量好啊，仲會再俾隔離屋嗰啲啱靚仔啊粗着啦，冇所謂嘅咁嘅。依家咧就驚唔使係嘛？不過其實呢種傳統都會有嘅。嗰啲咩？係啊，玩具。嗰啲玩具啊。好多嗰啲球啊，嗰啲咁樣又係攞翻嚟。咁以前咧即係養小朋友，即係我哋嗰一代咧就粗養嘅，即係雖未至於到話好似我阿爸阿媽嗰個年代咁樣天生天養，自己走咗街，未至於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好似而家咁樣呵住錫住咧，就肯定唔會㗎啦。咁但係咁喎，以前咧就生育率好高嘅，依家咧自從啲後生之後咧，生育率係好低。同埋咧，我今日其實先頭過嚟路上，我帶住呢個疑問一路行，其實已經好翻啲㗎啦，已經好翻啲㗎啦。同埋開始見翻啲大肚婆，因為之前咧疫情又係一個好大個影響。你身邊有冇人係懷孕㗎？即係識嗰啲喎，唔係喺路邊行過見到嗰種喎。一個我識一個。嗰日見到一個。嗰日唔係喺路邊你識嗰啲唔計啊，你唔識嗰啲唔計喎。我識一個。係啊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身邊有啲朋友有一個以前踢波識嘅老師嚟嘅，佢做今年39啦。就已經講咗話唔生細路仔嘅，係啊。39唔生。好難啊。係啊。唔生啊，講咗唔生嘅。咁好多因素嘅嚇。生育率越嚟越低，咁所以咧，絲頭嗰啲童裝咧，其實生意一段時間都差咗好多啊！今一次嚟到已經係近期經過見到最旺嘅一次，可能咁啱轉季。面前咧，中山8至中山7路之間，咁附近都有學校啊，所以咧，先頭我行過嚟嘅時候咧，見到都多咗啲 BB 推住出嚟嘅嗱，喺度有一個啊嚇，已經真係好翻啲嘅啦。疫情之後嗰1-2年咧，大家可能好謹慎啊，咁啊都係唔選擇懷孕嘅。其實咧，生育率咁低咧，係有好多因素。首先，呢個世界上啲人都係咁噶啦嚇，越有錢，其實生育率越低。呢個唔關係因為喺中國又或者喺邊度嘅事啊。事實上，我哋喺好多數據見得到咧，都係可能一啲經濟稍為落後啲嘅地方，譬如話我早排睇。一啲紀錄片咧講到菲律賓咁，佢有生4-5個㗎嚇，咁一來仲有宗教原因啦，咁但係咧經濟原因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。咁事實上咧呢幾年咧呢10年8年啦，中國經濟好咗好多咧，反而好多後生仔咧就唔願意生小朋友喎，咁有好多因素嘅。咁第一你自己未玩夠啦，真嘅嚇。第二個咧就係因為養小朋友嘅費用越嚟越高，
咁又話公屋，又話要供佢讀書，你又唔想佢讀得咁差喎？乜讀到好似我哋個女咁唔掂啊嘛？係咪先？咁又唔生嘅。仲有啲咩原因啊？自己未玩夠唔生，各種因素環境啊咁樣咯。仲有一個好大嘅因素咧，就係即係佢好憂心啲小朋友。哎呀，第日讀書點啊？自己都生活咁艱難，再生多個小朋友，應唔應付得嚟㗎？咁同埋仲有啲事情咧，大家都睇下鏡頭正前方。其實大多數咧，嗱，好似到呢讀小學咧，都係阿爺阿嫲湊嘅。至少喺廣州其他城市我唔知，啊東莞好啲嘅我知道。大多數咧返工你收6點已經係好正常㗎啦。咁啊有啲人偷下雞咁樣，即係早退啊，咁咪接小朋友咯。咁你要睇下咩工作嘅，或者佢自己冇工作嘅。但大多數咧都係爺爺嫲嫲、婆婆阿公咁樣去湊小朋友嘅。咁有時候可能老人家佢未必喺身邊，又或者年紀已經好大啦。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嚟㗎。先頭所講嗰幾個原因以外咧，一個疫情啦，第二個未玩夠啦，第三個收入嘅原因啦。你養小朋友又要使好多錢㗎嘛。我哋以前細個阿媽嗰陣，公司係有幼兒園㗎，直接訂過咪得咯，使唔使自己受咁啊？餵佢飽食啊，係啊嚇。咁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好有趣嘅，就係咧嗱，我啱先講咧，咪話有啲阿爺爺嫲嫲會幫手湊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咧反而阿爺爺嫲嫲咧都唔願意湊，唔願意催啊！我先頭想講嗰個朋友啊，阿郭 Sir 啊，郭老師啊，就係咁嘅。其實講有個朋友叫南哥啊，南哥係70年代出世嘅人嚟㗎。咁早排咧社交媒體傾偈啊，同佢，因為佢大過我哋少少，我係唔記得咗，我唔記得咗佢細路仔幾歲。咁咧就一要封利是過年嗰陣要唔要俾利是佢好啦？唔記得咗。咁我問佢，我笑佢，我話阿南哥就嚟做阿爺定阿公啊？咁樣去問佢。咁佢就話，佢就答咗我一句：爺乜嘢爺，公乜嘢公，自己都未玩夠，佢要生佢自己生就係咁一個結果。講明乜嘢咧？其實嗱，我哋80年代出世啊。我阿爸阿媽就50年代，或者有啲係60年代，反而70年代嗰啲其實都唔算老一輩，對於我哋嚟講叫哥哥姐姐，佢哋唔恨抱孫嘅。你話50年代、60年代，甚至乎再早咧都恨嘅。哎呀，一日催住啲後生快啲生，70年代嗰啲唔催，係啊。咁又有另外一個舊同事啊，佢媽媽就係71、72年出世，我好記得嘅，唔催㗎。係啊，你中意生就生好後生嘅，嗰啲思想咧已經完全唔同晒。讀書嘅問題啦，呢個都係好困擾啊！因為嗱，點解讀書呢個問題咧？唔係驚佢第一係驚佢讀得好唔好？哎呀，讀得唔好咁點辦咧？學壞咗係嘛？好似我咁學壞咗就弊㗎啦嘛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其實因為喺大城市咧讀書咧，你係要有學位㗎。咁如果你係置咗業嘅，有屋嘅。咁入讀咧幾乎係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冇置業嘅，佢要去到好遠嘅地方讀書，佢可能要去到唔知整咗去邊度嘅，咁點辦咧？所以亦都考慮。不過話返說回來啊，而家小朋友讀書咧其實唔難嘅。好似我哋個女咧細個嗰陣我女係奧運嗰年出世嘅，好多人生細路仔嘅嗰陣。要入嗰個幼兒園，我係識人嘅嚇，講清楚先。當時工作原因，託幾多關係都入唔到去啊，冇可能嘅，你根本佢已經，因為佢識我先至好客氣答我嘅。依家咧就唔同啦。以前係咁樣入幼兒園㗎。以前點入幼兒園咧？暗標係。你願意捐資1萬、1萬、2萬、2萬、5萬蚊，邊個多咪？冇人寫㗎，你寫100萬咁肯定你入得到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個意思係咁啦，冇人寫100萬嘅。冇錢㗎。我哋係啊，咪就係中意點就點咯，係嘛？到依家咧就容易得多㗎啦，即係佢雖然未開口話一定得㗎，實收你未至於，因為佢都有個程序嘅，咁到時話你益晒啲自己人咁弊啦。
即係已經講晒開晒估，你嚟就得㗎啦，試下啦，好大機會啊！咁嗰啲老師啊，係啊，好難啊，所以有時啲嘢咧，以前就計劃生育啊，生多個都話好似彌天大罪咁，突然間咧個社會就變成咁，係啊。而家想你啊，生4、5、6個。係啊，嗱，我都唔怕講埋，以前咧中專嘅時候讀書啊，會有好多嚟自唔同地方嘅同學㗎，咁都會偷聽下佢有幾多兄弟姊妹。嗱，事實上係啊，嗰陣咧有好多人咧係會超生真嘅嚇，4、5個咁，尤其下邊嗰啲村嗰啲，即係嗰啲咩陽江啊、揭陽，真嘅係我都唔怕講。依家嗰陣係鄙視，依家咧就仰視，好勁啊！生咁多細路仔，唔係啊，真係有本事啊咁咯。啲後生咧真係寧願自己玩啊，都唔肯生細路仔嘅。一來又真係辛苦嘅，而家啲後生。即係失業率又高，又驚自己份工 keep 唔住。其次有時間梗係玩下先啦。其實我係好贊成呢種嘅。我哋咧生個女咧，唔知算唔算遲啊？我27歲嘅時候個女就出世嘅啦。去幼兒園啊、小學時候咧，大多數我只能講大多數嚇，我都係幾乎係最年輕的爸爸嚟咁滯嘅啦嚇。即係雖然唔算最，都係數一數有啲咧睇上去咧。好似我老過我老豆咁，好搞笑嘅。即係上次咧，咪話我哋喺廈門撞到個女嘅同學嘅，咁因為冇影我唔怕講啊。佢嗰位先生咧係教女係好有辦法，個女讀書係好叻嘅，咁但係就年紀大啲咯嚇。不過男士冇乜所謂嘅，後生又係咁啊，踩部電雞周圍去啊，跟住早收工咪咁坐下食下啦。有時見到啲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哋經歷咗好多嘅。回想翻之前咧，疫情啊，已經係大概4年之前嘅事啦嚇。咁佢哋如果係啱啱出世嘅話咧，就要經歷過可能一段完全冇讀過幼兒園嘅時間。就算有，都係突然間又唔使翻學啦咁。因為咧讀幼兒園咧，即係除咗去學嘢啊、baby care 啊，即係嗰啲睇住細路仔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好緊要咧，就係互相傳染疾病啊，叫做建立抗體嘅一個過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少咗去幼兒園同其他同學咧互相建立抗體咧，其實佢哋身體嘅水平咧係會差少少嘅。咁而家生就稍為會好啲，但係疫情嗰一段，再加上疫情咧，係咪又唔打得針喎？小朋友真係幾麻煩嘅嚇。而家感覺上會好似多翻啲小朋友喺條街，大肚婆稍為比之前見得多咗啲啦。仲有一個古仔係咁嘅，我隔離屋正隔離屋啊。咁咧佢就同嗰個小朋友18歲嗰年咧，就同佢嘅女朋友亦都係18歲咧，就有咗 BB， 咁啊未結婚嘅。當時我知道佢哋要交咗好多錢先至嗰個小朋友先落得到戶口㗎。咁啊，但係到依家咧就唔同啦。即係應該點講啊？口頭教下算㗎啦，只要肯生就得㗎。一定落得到戶口。學校咧都仲開呢啲專業啊！哇，以前好吃香啊！我哋都諗過，不如叫個女去學下啲專業，女仔好啊嘛。但係咧，做幼兒園老師係嘛？好艱難啊！大城市好啲嘅，係啊。廣州仲咁多人。老婆咧成日都喺度講如果有得重新翻轉頭，你會唔會生個女？都會，但係即係最起碼你係問得出呢個問題咧，係會諗下如果即係又有如果咯。再後生啲生應該係嘛？都唔係嘅，其實呢個年紀都啱㗎啦嚇。不過咧，我哋都係會有嗰種未玩夠嘅心態嘅嚇。但係如果再遲啲咧，可能真係未必生。如果擺咗喺我哋身上個 case， 係我哋27啊嘛。如果你3字頭，可能真係未必生。生活壓力比較大。係啊，生活壓力又大。我哋睇到一啲數據啊，嚟自歐洲啊，而家佢哋嗰邊咧，平均生育年齡咧都係30出頭、31、2咁啦。咁啊，其中最大原因佢哋唔肯生細路仔咧，都係因為養細路仔會比較麻煩啦。又想俾佢好啲，咁但係又自己又擔憂以後顧慮。再舉一個例子，之前都講過啦，我
加拿大咧，阿姑姐咧萬㗎你喺我個女出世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女出世嘅時候我都要做工噶嘛，我都要俾我爸阿媽湊咁，我冇辦法㗎。唔通我辭咗份工睇住佢咩？你唔可能㗎嘛。咁佢哋好早放，咁點辦咧？就要俾阿爸阿媽湊，跟住咧加拿大姑姐鬧到我曉飛。咁其實當時我即係哎呀咁衰仔啊！但係我諗多一層對比過，其實我就知道，因為加拿大係冇乜人加班嘅啦。據我所知，如果有講錯，鏡頭面前觀眾話俾我聽係唔係啦？咁佢哋係真係可以有好多時間咧去照顧小朋友嘅，但係我哋呢邊咧就未有做得咁好咯。行下又俾個老婆帶咗入嚟市場㗎嚇，買燒臘啊！上今日唔算多人喎，咧係因為一路翻新中嘅原因啦。好似正田坊呢度咁咧，以往係全部都係人㗎嘛，依家咧就有啲工程嗰啲聲咯。唔係喎，呢個區域最多人喎，買海鮮呢度最熱鬧啦。45蚊一斤呢個蟹，使唔使啊？45。嗱，嗰度遮住咗啊嘛，靚姐遮住咗啫嘛。同埋後邊呢隻蝦靚啊，嗱45蚊，呢個蝦靚啊，75，但係貴，唔算貴啦係嘛？但真靚咯。淡水魚，哇！呢啲都要28蚊一件，鬧都係呢邊咯。深海九字蝦40蚊一斤。哦，有高喎，30蚊一斤咋，不過唔夠舊年平咯，舊年係好離譜平得。有多寶魚33蚊一斤，係食蟹嘅時候蝦都好多啊，35嘅呢啲。喺荔灣嚟講咧，即係唔計芳村啊，呢度咧係算比較多海鮮。咁啊，之前去北京路啊，就珠江市場係多啲咯。瀨尿蝦65蚊一斤，新鮮啱到貨，係咪啊？蘭花係50蚊咋，55蚊都有咯。羅氏蝦45蚊，呢啲好啊，但係貴咯，有高啦已經。生活都幾好，呢度屬於洲門。係啊，呢度洲門啊嘛。洲門同埋大咗啲咯。你又可以去荔灣湖。係啊，荔灣湖又得嚟，有啲又有電梯嘅，已經整好咗。咁啊，呢度買嘢又唔係好貴，即係夠厚道啊！做生意明碼實價係咁啊，咁唔會話買咗一稱先100蚊一兩啊咁嗰啲咧冇。真啲市場要標價。係呢度大多數都有標價，同埋咧跟住阿婆婆買點會有問題咧㗎？提子啊，啲提子點賣啊你？提子13蚊，13蚊一斤。我兩啱一樣啊，兩箱一樣啊。整嘢翻去食下，當菜心應該好靚喎，賣菜呢個人圍住買，咁係幾新鮮啊！有啲係有標價，大多數都有標價嘅。3蚊半白瓜，咩絲瓜？菜又貴啲。菜貴啲係咪？綜合睇過，龍津路市場係最平嘅，即係我哋成日去嗰啲啊嚇，唔計西朗，唔講西朗啊嚇。西朗啊可以停車。西朗可以停車，其實都平嘅，都唔算話。但係可能有一兩樣呢度平啲咁啦但係呢度方便嚇。咁如果講到珠江市場咧，就菜平啲，同埋有電梯。呢度咧就地下咯，可能因為有電梯要上樓嘅貴啲喎，我唔知。呢邊隻啊啲？呢隻？都喐嘅喎，可以啊，6蚊一隻。幾好行喎市場，之前好似翻新定唔知係點樣封晒啲路，周圍行唔到嘅。而家又有花店啊，前邊賣咗水果啊咁樣，同埋呢度有好多屋都係有加裝電梯嘅，就係呢啲就係加裝電梯嘅。其實冇所謂嘅。我哋屋企都係。我哋屋企都係咁嘅啫。即係呢個年代嘅。係啊。買一斤都好似5蚊一份火龍果有6粒喎，火龍果好喎，對腸胃好，尤其我哋呢啲成日食嘢嘅人咧。上次喺
廣西買嗰啲嘅，都係啱啱先食晒嘅。早個星期咧，食晒一個星期咧，係真好食。廣西就真靚嘅，嗰次買嗰啲，即係廣州都唔差。芥州碗都唔平嘅喎。我知唔平。係啊，好似呢啲咁好貴過我樣。哋煮。係啊，我哋住嗰度要行好遠啊，落咗車。嗰度你又唔係要呢度有好好嘅生活氣息啊嘛，係啊，又唔係好嗰差。度話又要行斜坡。嗱，好似我哋咁咧，後生嗰陣梗係行得到啦。再過多10年咧，咁就腳震震嗰陣咧就難講㗎啦。係啊，咁啊嗱，如果好似喺洲門呢度咁啊，唔使腳震震硬上去半山啊嘛，係啊，好似好威咁啊嚇！我哋住嗰度咧係一個山坡仔嚟嘅，上邊都行得幾辛苦。貴就貴咗個學位，個女都已經16啦，仲使乜理佢學位係嘛？我哋食個粵新湛江雞都唔錯，係啊，又平又靚，喺呢度又多嘢食啊！我哋屋企點解見到我哋好少會拍屋企附近啫？屈指可數。以前啊，係啊，而家好多啲嘢，以前雲吞麵都食唔到㗎。講嚟講去，淨係得一間，就係樓下湛江雞，仲要兜好鬼遠落去嘅，就係得一間嘢，其他多間都冇。買餸啊，超貴，全部4蚊以上嘅。係啊，嗰啲馬蹄係逐粒賣嘅。馬蹄係1蚊一粒。就而家仲係1蚊一粒啊！我唔知啊，我諗都就算唔係都唔會爭好遠㗎啦。因為有時出嚟買菜咧，仲慳咗錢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會喺外邊買菜？一來又拍攝啊，見識多啲啊，自己啊又俾觀眾知啊。但係其實最緊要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屋企嗰邊買餸真係好貴嘅。即係其實有一集我都拍過，不過即係費事成日去講佢咁解㗎嘛。咁啊睇就睇過，講就講過，餸亦都買少少。而家5點半去食飯啦，我哋去我哋都幾中意一個餐廳叫小菜王啊。咁其實最中意就係食佢啲牛丸嘅。啊，我甚至認為我喺廣州啊食到啊數一數二咁好啊。夜晚有冇牛丸食嘅咧？唔知啊嚇，去到再講啦。呢啲咧就我哋戰利品，唔係每一次都要買菜，即係煮飯嗰啲啊，有花生啦，平時可以食幾粒提子啦。咁啊，老婆仲拎住個火龍果嘅，火龍果係用咗5蚊最平啊。係咯。花生係20，提子都係20定22提子。呢隻雲南嘅。啊，呢隻花生靚，佢係好長嗰種嘅。佢係好脆啊，鹹乾。脆嘅鹹乾啊，好食。我哋成日喺度講，如果真係唔生個女啊，我哋咧就會養隻貓咯。所以咧，幼兒園啊越嚟越少，寵物醫院就越嚟越多。係啦，如果你而家係想話諗住做啲咩咧，你寧願做寵物醫生。係啦，走過做幼兒園老師啦。高端嘅咪做醫生啦，低端嘅咪就幫個貓沖涼咯。係啊。不過前提你要中意貓狗先得咯。啊，幾肥嗰隻貓，哎呀，抱住喺入邊，當你生個小朋友咁，你要考慮養佢㗎啦，好似呢一個咁咧，3000到3500。哦，呢個保險啊冇得講啊。保險冇得講 ，sales 冇得講 ，sales 賣幾多都有㗎啦。超市嘅。育嬰師10人啊，都仲有啊！哦，依個而家呢啲做好啊，呢啲。但係競爭大喎。咦，我點低佢睇下俾人睇。仲有呢個物流嘅，物流係經理嚟嘅，要好專業先得㗎呢啲。咁其實都唔差，有8000至16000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。中山8嗰個客運站嘅後邊啦，嗱呢度咧就係佢後邊嗰個樣咯，好似一個大嘅百貨商場咁嘅喎。咁點解都要嚟呢度咧？其實我哋去食晚飯㗎，前邊天虹小菜王就喺前邊嗰度啦。
咁同埋咧，呢度係有麗峰酒店嘅，以後如果整好，據說今年年尾嘅時候就會整好嘅，你睇個樣都差唔多啦。住麗峰酒店咁啊，就喺呢個客運站，再翻落去下邊好多城市都好方便啊。至於食飯咧，就喺呢度天賦小菜王，就係嗰啲果汁豬扒啊、特價燒鵝啊嗰啲餐廳咯，老式粵菜嗰種，地嗰啲叔叔阿姨啊咁啊過嚟呢度同幾個老友食下飯咯，就係呢度，同埋都幾多個位，冷氣亦都好夠。嚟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，多寶魚58蚊一條嘅，不過我哋唔食呢啲嘅，得嗰兩個人。筍殼魚88，鱸魚48，好多魚。我呢葉係海鮮嚟，龍躉都有98。翻過嚟呢邊就生蠔啊、海螺片啊、大龍蝦都有添。爽鱔78係一斤。餐廳咧，我哋嚟咗好耐，好多年㗎啦。中間裝修過啊，女好細個嘅時候同佢嚟過。未裝修之前啊，確實環境不怎麼樣啊。而家就舒服咗好多，最起碼冷氣夠先。深井燒鵝30蚊啊，果汁豬扒26蚊8咋，呢啲咧都係個女中意食嗰啲菜式嚟嘅。哇，蒜蓉粉絲蒸開邊蝦30蚊嘅喎。不過呢個係按日子嚟嘅，呢個包汁瑤柱豆腐啊不必啦嚇。今日星期4嚟嘅。價嘅話仲有啲湯啦，我都唔算得價28蚊。脆皮乳豬啊、遮黃鱔啦，好多都有。講一樣我哋都係叫翻啲特價菜，仲有個女好中意食嘅炒牛河38，炒菜心30。幾好啊！你想唔想食蝦？食花甲好過食蝦啦，梗係。蝦成日有得食，而且接落嚟成日會食蝦，食花甲。食一個花甲咯。咁啊，再點兩個。再點個燒鵝咁樣。我定係咩？整個菜咁啊，差唔多啦。之前咧，我哋咪去過一廚嘅德政路嗰間一廚咧。喺我哋心目中咧，其實兩間差唔多地位嘅。嗰度就近遊客區多啲嘅。其實呢度都近遊客區嘅，不過就冇嗰度近啦嚇。喺呢度附近咧，就近地鐵站差唔多啦，兩個地方喺我哋心目中係差唔多。不過咧，嗰度咧就坐得逼傑啲，呢度咧就坐得疏落啲。一廚咧就冇得飲早茶嘅，呢度咧就有埋早茶飲。朝頭早咧6點8折，我哋就從早茶開始飲到嚟食飯啊！而且佢仲標榜係手工點心啊嚇，我唔知係咪啊，好耐未飲過，下次揾機會試下。依然係快啊！第一個送上嚟嘅燒鵝，脆皮嘅，佢係呢一種做法嘅。咁啊燒鵝送上嚟好正常嘅。同埋下邊墊咗少量花生，啲花生唔係嗰種好腍㗎，係脆㗎，幾過癮。咁啊，然之後咧仲有一啲酸梅汁咯。燒鵝咧就要配白飯嘅。哇，正叫阿部長，好食啊！咁啊試下先啦，唔好食飯住。你可以要半隻㗎。要半隻啊？個皮好脆喎，好脆喎個皮。幾錢啊燒鵝？冇錯，30蚊有找，正啊！同埋咧呢啲小型嘅菜館啊，甚至可以講係好處咧，佢唔係下下要你一嚟就半隻，一嚟30蚊，半隻都唔貴啊！就算係半隻都唔貴，75蚊啊！食少少飯咁啊，同幾個朋友就好似咧早幾日咧，我哋喺一廚嗰度見到又係嗰啲食客都係本地嘅，咁樣同啲朋友啊打完麻雀仔啊咁啊去食個飯咁。廣州人生活就係咁樣。廣州人生活就係咁啦。唔係話要大時大節先食飯嘅。係啊，尤其係老嗰一輩咧，係一個聚餐同屋企人坐埋一齊嘅好地方嚟嘅。呢嚿呢嚿我㗎係嘛？爆汁，又或者你可以要呢個皮嘅。留翻俾個女咧，我試下呢嚿。唔好見佢咁平喎，其實都幾好。唔差喎。對得起佢嘅價錢，而且佢唔會話呢個特價又要擔一個正價冇咁嘅喎。嗱，我哋叫咗2個特價都俾嘅，係咪？菜啊28，都係28正價。排有啲觀眾成日話我哋食飯唔食菜啊，咁唔係咧食嘅。而家又食菜，而家少咗人咁講。
啲菜心都幾好，有時食嗰啲菜心咧苦啊，佢呢度算平㗎啦，一般都成日炒呢啲菜都有啲精家嚟嘅喎。菜又冇白心，下邊咧就切得又夠齊整，有上湯，啲上湯仲飲得添，皮蛋，皮蛋、係你叫鹹蛋、鹹蛋皮蛋。啲家常菜啊，真係幾好啊！嗱，咁你簡單，點解？後面嗰啲阿叔邊個花嘅？再十嚿燒鵝，其實就算去市場買盒燒鵝，咁咪平啲嘅，平少少啊，唔平得好多嘅啫。咁你喺度打卡住。咁仲有冷氣，夾粒花生咁，翻屋企仲要煮啊！呢啲咧就係啲小店嘅生存之道，有好多街坊客嘅，又嚟到呢個好耐都未食過嘅豉汁炒花甲，超香，市場嗰度有啱先。紫蘇葉啦，超抵食啊！咁就我哋介紹花甲啊，梗係抵食嘅。呢啲餸飯一流啊！又有啲辣椒咧，又唔好辣啦，洋葱啦，佢芡汁唔算好多，但係有嘅椒，尤其我哋呢啲又唔係好食得辣，但係其實辣椒對身體係好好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唔係嗰啲煮到一好汪油嗰種喎，佢有好多維他命 C 嘅，唔知一價格都好實惠，20蚊不到，18蚊包。啱先你有冇去市場睇？咁啊13啊市場都要13未煮喎。真係人哋賺啊賺。好食喎，炒得。加菜度賺錢嘅咋。係啊，所以點解話你點都要點翻個菜咁樣？點翻個菜咁樣。先人哋點賺？呀，黐住，唔算話勁肥啦，特價咁啊。呢啲咧食味道，如果真係要肥咧，遲啲啊，等過咗中秋節，就去海島，開車去湛江食嚇，哇！諗起都興奮啊！幾時開車去湛江我哋？我諗咧，經過上次去廈門咧，應該唔會再坐高鐵嘅，除非去好遠啦，北京嗰啲，北京都坐飛機啦，係咪？省內遊真係冇必要坐高鐵啊！坐到我仲攰過開車仲玩得開心，因為尤其去到一啲唔係太熟悉嘅地方，廈門人唔熟悉嘅，你做幾多功課冇用嘅，全部靠打車或者交通工具，好悶好煩啊！你去到一條路停低，嗰度好靚喎，咁你叫司機停，司機唔會停俾你。巴士啊咁冇可能嘅，係啊，揸車咁開到一半啊，好靚嘅，老婆叫停咁咪停埋一邊，揾個停車位，係經常係咁做嘅。大城市會少啲，譬如話深圳啊嗰啲會少啲咁樣出現嘅。特別去到惠州嗰啲啊，哇！嗰啲鄉村嗰啲啊，惠州啊、東莞啊，即係番禺啊呢啲咧，即係佢唔係好城市化嗰種地方咧。咩開車開到一半，睇見明你想食嗰個咩乜乜漁村，睇見隔離嗰個番禺試過一次咪係啦，諗住去食粥嘅，定唔知食乜鬼嘢唔記到啊番禺。行到見到嗰個裝修得好好，咁咪又走咗入去食咯。都係揸車，所以以前聽人講嗰啲話咩揸車揸咗啊，咁唔可以唔揸嗰個唔順利。而家即係除咗翻工放工以外咧，都係揸車好。尤其如果出去吃喝玩樂嘅都係啊，好似如果我哋揸車咁樣，上次我哋喺柳州翻嚟，去到一半雲浮純粹叫去下經過嘅啫嘛。係咪雲浮唔知啊？如果我快手嘅話，我又未必去雲浮嘅。但係如果高鐵又唔同，我高鐵我要嗰日喺廈門翻嚟嗰日，我哋已經好寬鬆嘅時間。但係由瞓醒覺一路食，其實我都好憂心，趕唔趕切㗎？趕唔趕切㗎？係好憂心呢件事。揸車唔會啊，揸車最多就係開慢啲，最多咪揸車我係9點先出發，嗰日都未起身。嗱，揸車咁計，瞓到夠咁行到咁唔好咁晏啦咁咯。但係你坐高鐵唔同啊，你起碼預鬆個鐘頭穩陣啲啊嘛，係嘛？又或者我哋喺汕頭過去廈門咁又係。如果我係時間夠，我唔係坐高鐵，我係揸車咧，我應該會再玩多1-2日先去。到最後打包嘅時候啦，食剩咁多，冇理由唔打包㗎，係嘛？專登留俾佢。係留翻啲俾個女嘅。我哋一般都係3個人嘅，出去食嘅都係3個人嘅量。咁你翻去煮你都要煮。係啊，咁啊食剩咪打包俾佢，個女咪有飯食咯。因為讀書幾辛苦，但係咧又唔知邊啲人喺度
喺我頻道留言又話我食得孤寒，又話打包，大佬唔打包咁樣食晒擺喺度好折墮嘅係嘛？咁冇意食梗係唔得啊！嗱，以前咧，如果屋企有養狗狗啊、貓貓咁啊。以前尤其狗狗啊嚇，可以餵埋佢都得。你係大富豪，你係可以唔打嘅。唔關事啊，其實大富豪都唔應該係咁。我可以食好啲，但係唔可以食浪費食物㗎嘛。超兒夠有錢。係啊，何超儀夠有錢，都未一樣係打包。我有冇錢得過何超儀啊？冇可能㗎嘛，係咪啊？我睇住佢都話哇。係啊，食唔晒打包有冇問題咧？咁樣叫寒酸啊？咁我寧願你話我寒酸。係咯。係啊。不過有啲人真係。唉，係啊。即係你話食幾多叫幾多，第一、第二有食剩嘅，咁你一嚿咁梗係唔好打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有飯有餸噶嘛，係嘛？有菜噶嘛，成咧就咁嘅。如果好似我哋咁喺本地住嘅，梗係可以打包啦。但係如果咧各位觀眾翻到嚟，你哋遊客咁，我點菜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謹慎啲啦。我哋去到啲人話我哋去汕頭乜嘢，大佬你食唔晒咁。食唔晒咁點辦咧？要咗台都係啊。係啊，嗱，我哋點解先頭話唔係咁願意再坐高鐵出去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啦。如果我哋開車食唔晒，我哋會擺翻個車尾箱。夜晚食又得啊，或者點都有辦法㗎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坐高鐵咧，我冇理由喺潮汕食剩嗰個炒貴啲咁樣攞埋去廈門食，再攞翻廣州縮嘅切線嚟啊！咁所以咧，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咧，跟住我哋去呢啲小店食啊，點菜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小心。揀翻好似而家我哋啲小店咧，佢有一日咧嚟一嚟叫半隻燒鵝，好食到曉飛都冇用㗎，你肯定食唔晒嘅，我可以保證。嚟咗兩個咁，梗係揾呢啲，冇錯，叫啲小店食下咁啦，係嘛？一圍台嘅咁，你咪叫半隻燒。整到咁樣樣，不過都唔係大修路啊，佢都係換下啲水管咁啫。幾快呢個村佢啊？好似係年底就整好㗎啦。呢度以前係有個口嘅，不過佢整好嘅，開翻嗰個口。千祈唔好以為哇呢度會唔會係好隔涉好偏僻，其實唔係，外邊就係中山八路嚟㗎啦，行過少少就已經係荔灣湖地鐵站，各種都喺呢度附近嘅。一直行入外邊就可以，啲車多到頭痛啊！睇見嘅中山八路啦。都係你而家整路先。係整路，所以咁樣嘅啫。咁整路就啲燈又冇晒啊，咁肯定係咁嘅。哦，呢度都差唔多整好咁㗎咯喎。係咯。行下啦，上邊燈都着啦，佢應該係最後調試中㗎啦。佢呢度就係嗰個以前係嗰啲好多客運站咯，公巴士啊、總站啊停晒喺度咯。交車總站。嗱，人都可以行入嚟㗎啦，不過唔入得去咁解啫嘛。你怕佢真係應該年底就可以做好嘅，而家已經做緊呢叫應該叫軟裝，即係嗰啲草都鋪埋。係啊，草都鋪得埋啦，即係快手啲一個星期可能搞掂，咁啊唔得嘅。睇下嗰個地鐵口唔知開咗未咯？你依度對係前邊之前仲有個地鐵站口嘅，應該未我估，但係都快啦。以前外邊仲有肯德基同埋必勝客嘅。係啦，就喺呢個位置就係外邊呢棟樓嘅外邊，大概咁上下嘅。整一個唔知咩鬼嘢。我嗱嗰度有個站口落去地鐵站，可能似唔似啊？係啊，應該係地鐵站啊。裏邊幾光。不過可能呢個口唔知落唔落到去。係。應該係會做接駁嘅，你整新嘅點解唔整接駁㗎？好塞車啊！外邊平時，而家整好晒，第日仲塞。哦，出到嚟係俾嗰啲水馬圍住嘅，出唔出到？出得到去。出得到去，但係嗰個地鐵站可能未開就呢個。未開到個地鐵站呢度。係啊，睇下幾時先開啦。快㗎啦！咁喺呢度附近咧，亦都會有好多酒店啊！一來就先頭我哋小菜王隔離嘅麗豐啦，唔貴嘅麗豐嚇，都係300零蚊。邊度荔灣湖啊？係啊，嗰個綠色嗰棟樓咁樣行過。呢一排後邊就荔灣。呢度咁樣穿過就荔灣湖嚟㗎啦。係啊。又或者如果你識行咧，喺呢度都入得到去半塘村嗰度行過又荔灣湖。又或者喺前邊呢度往左轉，先頭我哋都行過㗎啦。對面就係啱啱影片開始嘅時候所講話賣童裝嗰度啊。好近嘅喎。而家過唔到去，而家我哋要行翻轉頭嗰邊過去咯。咁對面都有幾間酒店嘅，咩漢庭啊嗰啲咯。嗱，對面200零蚊，好方便嘅啫。因為咧喺鏡頭正前方呢度過去咧，呢個位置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西關啊、龍津路啊各種嘅啫。
正如先頭所講，麗豐中山八，你唔好理佢寫住永慶坊啊嚇，300蚊，係咪？我再行前少少咧，嗰個位置呢度行過去永慶坊，其實都幾遠㗎。過去荔灣路近咯，就係400蚊。呢個係希岸酒店。哦，希岸。呢個咪就係先頭嗰度咯，飲茶嗰度咯，食係啊飯嗰度咯。漢漢庭係平少少。嗱，因為點解漢庭會288咧？就係斜對面紅綠燈嗰個位置啊。咁啊，全部都酒店喺度。點解先頭嗰個麗豐會咁平咧？其實就係因為佢走咗入去裏邊啊。啱先我哋食飯。係啦，其實冇問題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就好近地鐵站嘅咋。咁後邊呢啲就遠㗎啦。呢啲好遠㗎啦。嗱，呢個就近嘅，呢啲咁樣。寫住中山八路就係附近㗎啦。冇錯啦，呢個150蚊，150米，但係佢係酒店嚟嘅，未聽過。逸仕酒店就係長壽路地鐵站，呢啲好遠。呢啲好遠啊，好遠㗎啦。一個麗豐，一個漢庭，一個希岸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第一，我哋先頭食飯嗰度咧，呢度入去，呢度有個公廁，呢個公廁嚟嘅，呢度入去就係先頭我哋食飯嗰度。但係如果你話啊，我唔想住到咁隔涉咧，對面嘅馬路，我哋啱先行過嗰度咧，就有幾間咩漢庭啊，各種啦嚇，各種係華住會喺晒嗰度㗎啦。不過咧，各位翻到嚟，大家都睇見㗎啦，唔係我要遮遮掩掩啊，一定要小心過馬路。大家睇到啊，哇，幾精彩啊！等燈又或者等多幾個人一齊過咯嚇，唔好自己衝出去啦。你如果住中山八都好方便。但係咧，嗱，先頭我哋咪講嗰度係酒店嘅，其實要行去地鐵站咧好方便啊，馬路都唔使過啊。原址都話南方電網、中國電信咁一路行，嗰度就係地鐵站啦。我哋就係嗰度坐地鐵啫嘛。你咪就係小菜王啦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嗰度咪就係小菜王啦。嚟咪麗豐咯。係啊。就係咁啦。方便。嗱，如果咧你係喜歡去北京路遊玩咧，住呢度感覺你可以坐係可以坐107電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需要住咁平，我預算係好充足嘅，你想去北京路遊玩，咪住華夏咯。但係仲有一個事情咧，大家要記住，如果你想去珠江新城啊、天河嗰啲，其實喺呢度啊，5號線一路就可以去到珠江新城啦。你試諗下珠江新城住嗰啲酒店，如果300蚊係住到幾差到冇啊！有冇底下冇嘢食嘅？唔使諗啊，係啊。但係嗱，如果你話我要去珠江新城遊玩喎，住呢度附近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嗰啲辣菜咯，商場菜咯，預製菜咯。係啊，咁冇乜必要啊，係咪？住喺中山八，咁啊要去北京路咧就正常啦，冇可能嘅。但係珠江新城係可以啦，去行下睇下都好啊嘛，又住得平嚇。咁你可以坐地鐵站去珠江新城啦，冇錯。呢度又可以食29蚊嘅燒鵝，幾好味㗎。又可以去。我哋最終埋單嘢103蚊。人均30幾蚊得。人均30幾，正啊35蚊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呢度咧咪封住咗嘅，好有可能就係地鐵口嘅。咁啊，通常都係咁嘅，一封住咧，我哋就知道，咦，差唔多有地鐵口要開咯喎，就係呢個位置嚟嘅。